每逢放假，大家可能都会去行下街睇下戏，但去得多商场嘅地方，大家有冇谂过去郊外呢？今日就带大家嚟到邻近大埔墟嘅六会学院。唔好睇呢栋建筑物咁普通咁旧咁啊，佢系香港一级嘅历史建筑嚟噶。至于呢度有咩特别，有咩好睇，就等喺度工作咗五年嘅 Stella 为大家介绍下啦。呢一个六会学院咧，其实系一个好特别嘅地方，佢系属于一级嘅历史建筑。今日我哋就将呢个地方咧，同大家一齐咧，有好多唔同嘅活动，学习低碳生活啦，亦都认识一下咧喺保护古迹嘅同时咧，点样可以保育呢个生态嘅。六会学院呢度啊，除咗系会有导赏团带我哋睇下花花草草或者睇下雀仔之外咧，其实佢哋每逢星期六日都会有一啲工作坊嘅，就好似我身下边呢个咧，佢就系做呢个姜黄嘅摘染工作坊。咁好啦，我哋欢迎我哋老师，系啦，事不宜迟，我哋而家开始啦。咁我哋咧就主要会用一啲比较喺市面上容易揾到嘅，包括有波子啦、橡筋啦、鹅三夹啦、姜黄啦，同埋扣布咯。得得，哇！幾靚啊！勁靚，耶！玩完成日。睇完樹有雀仔，又做埋工作坊，甚至有蘇芬尼攞翻走添。如果你都想過一個充實嘅假期，就記得上網預約啦。